パワーメイクアップはっムーンプリズムパワーメイク月靈嘅力量 Make Up， 歡迎大家又嚟到鳩噏，我係米奇。今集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去傾下呢個月亮嘅能量，同埋咧適逢咧今日係小妹嘅生日，咁生日都會點下蠟燭啦，許下願咁樣嘅，咁所以我哋又講下許願咁樣啦。咁大家其實有冇諗過點解初一十五要食齋咧？除咗積功德，咁其實咧原來咧仲有另外一個講法咧，就係月亮都會影響潮汐漲退啦。咁我哋身體咧其實有70% 都係水分嚟嘅，咁有70% 係水分，咁即係其實例如滿月嘅時候咧，可能都會影響到我哋身體嘅情緒啦。咁所以如果初一十五食齋，咁咪就可以幫助我哋調節到我哋嘅情緒，容易穩定啲咯。咁所以其實初一食齋除咗積功德之外咧，我覺得其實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幫到我哋咧去調節我哋嗰個情緒。咁啊點解又想講下呢個月亮嘅能量咧？就係我咧喺上個月咧就買咗呢本書。咁咧就係講咧點樣咧透過月亮有唔同嘅週期咧，就幫我哋去 plan 下做啲咩啦，或者係點樣去調節嘅。咁月亮咧其實大概個週期咧就係、我有睇到咧就係28點幾到29日咁樣嘅。咁咧我哋就睇下先。通常都係話有好多款唔同嘅月亮，係咪？咁我今日主要就係講下新月啦、上弦月啦，即係 first quarter moon 啦，同埋full moon 嘅。咁因為呢幾個比較重要啲，咁其他呢啲刑突月呢啲咧，其實都唔算太重點要注意嘅，咁所以我就盡量講返新月啊、上弦月啊、滿月嘅時候嘅狀態，咁我哋應該點樣調節？好，先講下新月先。咁新月即係點咧？咁其實咧就係你喺天空度完全見唔到個月亮嘅。咁其實唔代表佢係冇光嘅，只不過咧佢係一個重新，即係一個 reset 嘅 button。咁即係代表咩咧？咁我哋咧就係要停一停，諗一諗，我哋真正想要嘅係啲乜嘢？咁我哋講咧月亮嘅週期係有28點幾日到29日啊嘛。咁我哋就可以諗下究竟我上一次我有啲乜嘢未做好啊？我今次再 set 下個目標，咁你就可以揾本簿，咁就寫低你嘅新計劃啦、新願望啦。咁同埋咧就可以多啲做啲靜心嘅嘢啊。咁諗下你究竟想種啲咩出嚟啦？今個月咁樣。同埋咧，我頭先講過啦，其實咧 New Moon 咧係好適合去做一啲許願，因為你種嘢啊嘛，種一啲新嘅嘢出嚟啊嘛。咁許願咧，咁你就可以攞張其實我覺得同生日吹蠟燭差唔多，你個念頭好緊要。咁你就係寫啦，我乜乜乜由而家開始。有咩願望點點點嚟？我要考試攞第一，或者我要
今個月咧我要得到幾多錢咁樣，咁唔係話我哋許完願就算啦，咁最緊要都係行動啊嘛。跟住之後就其實呢支 IKEA 普通嘅蠟燭嚟嘅啫，咁你就喺新月嗰日燒咗佢咯。咁好啦，咁呢個就係講緊新月啦。咁之後就係講個 first quarter moon 啊，上弦月啊。咁上弦月咧，其實咧就係喺呢個階段咧，佢人咧就會變得輕鬆一啲嘅。咁同埋其實都係呢個冇乜特別嘅，其實就係 keep 住你要做翻你新月嘅目標啊，咁樣同埋盡量食啲清淡啲嘅嘢啊，執行。其實呢個講執行嗰個重點就係你要執行翻你喺New Moon 定落嚟嘅學習工作嘅目標。咁有咩做得唔好嘅，唔緊要嘅，執行最緊要行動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另外咧 New Moon 咧，嗱今日其實就係Full Moon 嚟嘅，唔好意思啊，頭先講錯咗。今日其實就係 Full Moon 嚟嘅。咁其實 Full Moon 嘅時候咧，人嘅心情咧就會好起伏得多啲嘅。你有見到人狼咧，人狼都係 Full Moon 嘅時候會變翻隻人狼噶嘛。咁我通常喺 Full Moon 嗰陣時咧，我自己啦，我嚟講我就真係會食得好清淡啊，甚至斷食啊都得嘅。咁Full Moon 嚟講咧，就係去做一啲釋放唔好嘅情緒，或者困住自己嘅情緒。嗱，例如咧，你可以問下自己有啲咩係好驚啦，有邊個你好嬲啦，或者有啲咩唔開心嘅嘢啦，咁你可以趁住喺 Full Moon 嘅時候咧，又係啦。咁我咧覺得最好咧，又係攞張紙寫低啦。有啲咩要清理嘅，咁就麻煩幫我清除所有嘅負能量啊，乜啊唔中意嘅嘢，跟住就再點蠟燭咁樣嘅。同埋嗰日盡量都 relax 自己咯，唔好咁俾啲空間自己啊，或者去嘆杯茶、嘆杯咖啡咁。有邊隻茶好咧？Chamomile 就好好嘅，因為佢係去例如你情緒咧波動咧，我通常我情緒波動完，我就會飲嗰個 Chamomile 嘅嗰個洋甘菊啦。仲有咩啊？等諗下先下，呢個係薰衣草啦、洋甘菊啦，我都成日飲嘅。玫瑰花茶啦、疏肝啦，呢啲我都會成日飲。浸下浴咯，如果有浴缸，因為其實月圓嗰時咧，如果唔係成日做 meditation 嗰啲人咧，佢哋啲情緒係特別容易起伏。好，跟住咧就係仲有咧，其實佢同女性嘅月經週期咧都係好相應嘅喎，即係月經期就好似新月咁，即係啱啱完咗上一次，咁就係新月。咁排卵前咧就係上弦月，咁所以就例如能量會增加啦。我哋嘅同埋要計劃行動啦，佢就排卵期前。咁滿月就係排卵期啦，就係最高嘅能量啦，好亢奮啊！所以我就話情緒會起伏啊。咁下弦月即係完咗啦，完咗嗰幾日啦，咁就釋放自己情緒，咁就慢慢就修復翻啦咁。咁如果我哋同月亮同步咧，就會可以更加咧透過月亮嘅節奏咧，你同自己調節嘅。好啦，咁大家會問，咁我點知幾時係
New Moon 啊，幾時係 Full Moon 咧？咁其實就有個 Apps 咧，見面到叫月亮啦，英文咧就係 Moon 咁樣嘅。咁我哋打開入邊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喐嘅，點樣都可以喐。咁就我哋睇翻，例如係今日下晝幾時會去到100% 咧？見到8點鐘，咁就會去到100%。咁你自己可以睇翻咯。咁通常喺呢啲 moment 咧就可以你點蠟燭。不過其實99點幾都冇乜問題嘅。做一個清理負能量嘅動作就嗱咁啊，你可以睇到係嘛？幾時係 New Moon 嘅？上一次嘅 New Moon 係幾時？上一次嘅 New Moon 係3月29。咁你見到呢啲0%，咁你咪去做一個播種咯planning 啊咁樣咯。咁其實最主要都係New Moon 啊，上弦月都重要嘅，同滿月咯。好啦，今集短短地咁希望都幫到大家啦，同埋大家都有得着。咁下一集呢，我就邀請咗我嘅大學老師，咁就同大家一齊分享下佢話可以分享下心理學嘅男女關係啊咁樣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